喺我哋開始祈禱之前，讓我哋先安靜片刻，聆聽神嘅話語，然後再一同嚟到佢嘅面前。喺詩篇136篇1至9節入邊，你會一再聽到同一句說話：你們要稱謝耶和華，因他本為善。而理由亦都不斷重複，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。一節又一節，詩人不斷將我哋嘅心帶返去同一個根基上邊。神係善良嘅，佢嘅慈愛永遠長存。佢唔係由你做咗啲乜嘢開始，而係從神係邊個開始。佢係耶和華，佢係萬神之神，萬主之主，唯有佢行大奇事。神用智慧創造諸天，將大地鋪展喺水面之上。佢做咗大光，將陽光管轄白晝，月亮同埋星辰管轄黑夜。嗰位令到宇宙井然有序嘅神，正係今日配得起你感謝嘅嗰一位。當你心入面感到疲累，或者思緒變得混亂嘅時候，呢篇詩篇就會帶返去你真理之中。佢提醒你，讚美唔係只係你覺得剛強嘅時候先做嘅事，讚美係一種選擇，因為神始終係神。而呢個正係我哋今日需要提醒嘅，唔好俾你嘅心變得冷漠，以致唔察覺主嘅良善。我哋好多時生活喺滿滿嘅憐憫之中，但係對憐憫就變得麻木，亦都可能頻頻接受祝福，但係就將佢視為理所當然，唔再視為神嘅禮物。顆感恩嘅心係柔軟嘅，係警醒嘅，亦都係同神親近嘅。帖撒羅尼迦前書第5章第18節清楚教導我哋，凡事謝恩，因為這是神在耶穌基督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。請留意經文所說嘅係凡事，表示感恩唔係建立喺安逸之上，而係建立喺信靠之上。有陣時感謝嘅理由顯而易見。如果你今日有食物，可能已經係憐憫；有水，有瓦遮頭，有床可以瞓，身體有力量，唔需要任何力氣可以呼吸，可能已經係極大嘅祝福。即使你覺得人生有好多問題，你仍然可以講：主啊，感謝你嘅保守，感謝你保守咗嗰啲仍然穩固嘅事。有時候你之所以睇唔見神嘅作為，係因為你專注咗自己缺少咗啲乜嘢。但係主一直喺度以你無法衡量嘅方式去托住你。雅各書第1章第17節話：各樣美善的恩賜和各樣全備的賞賜，都是從上頭來的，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的。呢個意味住你所擁有美好嘅事，並非偶然，而係神嘅慈愛一次又一次臨到你嘅生命。當你忘記咗呢一點嘅時候，好容易就會抱怨多過讚美，好容易以為自己所得到嘅都係理所當然，亦都好容易失去對神看顧嘅敬畏同埋驚嘆。所以今日就讓詩篇136篇呼喚你嘅回轉。我哋抬頭望一望天，光仍然照耀，世界仍然運轉，神仍然信實。神嘅愛唔單止顯明喺一啲你能夠睇見嘅神蹟之中，亦都顯明喺佢持續不變嘅信實裏邊。太陽升起，黑夜降臨，季節更換，生命繼續。好多時候，
我哋仍然活着，呢件事嘅本身已經係憐憫嘅憑據。如果你今日背負住憂慮，就帶住感恩嘅心，將佢交俾神。腓立比書第4章6至7節，為你指出咗一條安全嘅道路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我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耶穌基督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感恩應該放喺你生命嘅中心，因為感恩能夠將你嘅焦點由恐懼轉向信靠。你將你對神嘅心保持熱度，唔好因為習慣咗憐憫，就忘記尊榮嗰位賜予憐憫嘅主。今日我哋感謝神，為大事感謝佢，亦都為小事感謝佢，所做嘅事感謝佢，亦都為佢係嗰位神而感謝佢。因為神嘅慈愛永遠長存。而家就讓我哋一齊嚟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感謝你向我所顯出嘅良善，感謝你滿滿嘅慈愛同埋憐憫，你嘅信實，你嘅穩固不變，從來都唔會令我失望。喺你手中，我係安全；喺你嘅愛入邊，我永遠被托住。神啊，我感謝你賜下唯有你先能夠帶俾我嘅平安。約翰福音第14章第27節提醒我，把你的平安留給我，而你所賜的平安不是世人所能給的。所以今日我選擇再次深深呼吸，將思緒安靜落嚟，讓我個心喺你裏面得着安息。當焦慮湧上心頭，當憂慮佔據我思想，求你幫助我記得，你嘅平安足以遮蓋我嘅心、我嘅家同我嘅未來。當我無法掌控身邊發生嘅事，願你嘅平安親自看守我。神啊，我緊緊抓住你喺以賽亞書第43章第2節嘅應許。你話，當我經過水中，你必與我同在；當我渡過江河，你必不漫過我；當我行過火中，必不被燒，火焰也不傷我。主啊，我感謝你喺我最艱難嘅地方與我同在，喺生命中充滿唔確定嘅時候，你仍然靠近我。親愛主耶穌，感謝你喺我裏面所栽種嘅盼望。羅馬書第8章28節話俾我聽，你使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你按你旨意被召的人得益處。有時我唔明白前面嘅道路，有時我亦都睇唔清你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但我選擇信靠你嘅心意，我選擇相信嗰啲今日令我困惑嘅事，喺你時間裏邊終會變得清楚。我選擇相信你能夠將痛苦變為智慧，將失去轉為成長，將延遲變為保護。感謝你賜下聖經，引導我思想，安撫我嘅恐懼。我覺得不安嘅時候，求你帶返我去真理入邊。當我情緒喧鬧不止嘅時候，教導我轉移聆聽你嘅聲音，幫助我每一日活出一顆禱告嘅心。神啊，你嘅話語喺腓立比書第4章6至7節話，我不應當憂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，並帶着感謝，把我的需要告訴你。神啊，我將我重擔交到你手中，將我無法修復嘅事都交俾你，放低嗰啲我一直獨自背負嘅壓力。主耶穌，感謝你讓我能夠呼求你嘅名，
感謝你救贖我、醫治我、堅固我、釋放我。感謝你喺我疲累嘅時候靠近我。感謝你喺我低落嘅時候扶持我。感謝你當我覺得渺小嘅時候畀我勇氣。我讚美你嘅寶貴嘅寶血，因為你嘅血令我生命宣告更美嘅話語，讓到恐懼同埋憂慮唔再控制我，焦慮唔再係我嘅主人。我嘅生命係屬於你，我選擇以你兒女嘅身份而活。感謝你保護我、看顧我，我未來放喺你慈愛嘅手中。感謝十字架，感謝你嘅赦免，感謝你賜畀我新嘅生命。聖靈，求你幫助我真誠嘅去敬拜你，教導我喺平凡嘅時刻認出你嘅良善，打開我嘅眼睛，看見我曾經忽略嘅恩典。你嘅良善，你嘅慈愛永遠長存，你嘅信實直到萬代。感謝你用恩典拯救我，感謝你喺我迷失嘅時候揾到我，感謝你喺我瞎眼嘅時候讓我睇到真理同埋生命。主耶穌，我亦都感謝你對我家庭嘅保守，感謝你差遣天使看顧我，以我未曾察覺嘅方式保護我。願我哋嘅家被你平安覆蓋，願我哋嘅心被你同在守護，你嘅腳步喺你嘅智慧之下引導。我再次仰望你，我選擇喺信心中站立得穩，我選擇以甘心嘅心去侍奉你。當答案似乎係延遲嘅時候，我仍然選擇信靠你。我嘅得勝唯獨係從你而嚟，願你嘅名被高舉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，阿門。如果呢個禱告能夠觸動你嘅心，請打下阿門作為信心嘅回應。祈求我呢個禱告入邊每一個祝福都能夠臨到你，奉耶穌嘅名。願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恩典與平安常與你同在。